香港愛心魔法團3週年嘅一個茶聚嘅活動嘅。睇下先係咪有冇做馬先？咁我首先都要向住佢自己嘅目標進發嘅喎，不斷咁研究，唔怕失敗咁樣。咁同今日嘅主題都一樣啦。其實大家如果要揾到大家嘅咁呢啲魔術舞啦，就同我哋都係用魔術嚟帶出一啲訊息俾大家，做一啲義務啦。咁咧今日嘅主題係願景同埋未來。咁我亦都準備，我哋亦都整咗呢個路牌啊。咁好多方向俾喺你人生裏面都好多方向會選擇，但係會唔會係啱定錯咧？但係未試過都唔會知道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都勇往直前啦，都嘗試多啲，亦都會最後尾都會成功嘅。嗰個所揀嘅元素咧，係喺上面嗰格啊，定係右邊嗰格，定係左邊嗰格邊咧？或者做一個事業啦，因為創業又好，或者去一路 build up 個 career 嘅時候咧，冇咗呢樣嘢做唔到嘅，毅力係咪啊 ？Thank you， 多謝你，俾啲掌聲 ，thank you。每次玩完之後攞翻埋張卡，咁佢就唔記得嗰個排序㗎啦，咁就好似好神奇咁咯。點解可以估到嘅咁呢個咧魔術點解我哋擺落去魔法啟蒙裏邊咧？就係話其實揾一個事業咧，其實係一個配對嚟嘅 matching 嚟嘅啫。我哋有嘅元素，可能我哋自己都唔知嘅，原來係對方僱主想揾嘅，又或者僱主想請嘅人咧，原來我身邊嗰個朋友咧，就係我公司想揾嘅一個嘅幫手嚟㗎啦。就業市場咧可以做到一個啱嘅配對咧，就係我哋希望透過魔法啟蒙咧，去提升個青年嘅自信心，訓練佢，令佢心態可以適應到，去投入一個新嘅工作環境。咁希望大家咧將個魔術同你身邊嘅朋友分享啦，亦都鼓勵佢哋支持魔法啟蒙計劃啦。係睇唔到個名，因為我一直都冇俾你睇成張銀紙嘅狀況啊嘛。OK， 梗係冇俾人睇啦。OK， 一開頭攤開，做啲動作啦，跟住攤開。咦？而家兩張變咗一張嘅，跟住個名最追個名黐埋一齊。多謝。其實一個團隊啦，咁我就當係兩張錢就變成一張嘅兩個名。咁初就係兩個人分開咁樣嘅，係咪？咁其實我會諗到就係一個團隊咧係需要一齊去合作，唔係話我哋各自為政咁樣係嘛？